咁咧呢個就係改裝一個車匙，有兩個啦。咁啊改裝呢個，咁咧打開之後咧，佢係用粒細啲嘅電嘅1632，即係直徑係16mm，厚32。咁咧，1632好難買嘅，咁我就咁好成日見到就係2032，即係直徑大啲啦，20mm，但係厚度一樣，都係32，即係3.2mm。咁我就將佢改裝啦。咁佢本身有個套住呢個電嘅，咁呢個塞唔入噶啦，好大好細嘅。咁啊唔拎走佢啦。咁只要正極掂住呢度啦，負極掂到外面就得噶啦。咁呢度我稍微撐開啲啦，跟住由呢個殼，呢個殼咧唔夠位嘅，咁我用個辣雞啊，用個辣雞將佢整溶咗佢，整溶咗之後咧。咁佢咧呢度咧就啱啱好夠位嘅，掂出少少，咁呢度嗰個位置咧就啱啱好去 fit 到佢，咁就變成用呢個車匙以後就用2032，咁買電就超級容易，邊度都買到。如果唔係我去好多地方買唔到，塞翻去，搞掂。